今日我哋要講嘅係我哋要點樣用 Claude 去製作一個 project management 嘅 system， 利用 Notion 同埋 Claude 嘅一個 nature 嘅 connection。咁實際上我哋唔單止會演示點樣用 Claude 啦，我哋都會用 ChatGPT 去做一個演示嘅。但係其實你要明白就係兩者其實個邏輯係非常之接近。So 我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目前用緊嘅 project management system， 咁同樣地都係利用 Claude 去製作。你可以見到而家你所見到嘅所有嘢，全部都係用緊 Notion 去作為一個 base 啦，跟住入邊嘅所有嘢都係通過 Claude 去幫我哋製作。咁首先當我哋撳落去 project 嘅時候，你會發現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去進行緊啦。跟住我哋有 priority、有 urgency、有 day remaining 啦，跟住有 owner 啦。跟住有嗰個 progress 啊，嗰個 status 係點樣？跟住喺 task 嗰度，同樣地我哋都會有唔同嘅 task 啦，我哋有唔同嘅 deadline， 有 status， 有 notes 啦，有 priority 啦，跟住我哋會有個 project direct 翻去我哋嗰個 project scope 啦。當我哋撳落去嘅時候，跟住我哋都有 owner， 有 type 啦，等等等等。咁基本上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 detail 而且係 production grade 嘅一個 project management 嘅 system。咁係非常之適合一啲中小企，譬如而家你嘅團隊係有1至到10個人左右去使用啦。咁目前我哋間公司大概有7個人左右，所以我哋目前都係用緊 Notion 去作為一個管理咁樣嘅。喺話俾你聽我哋要點樣做之前，首先有幾樣嘢我哋需要準備嘅。第一個係我哋嘅 Claude 嘅 account 啦，第二個或者係你哋嘅 ChatGPT account。咁我分別會用 Claude 同埋 ChatGPT 去演示一次究竟要點樣做。咁但係其實大家都係非常之接近嘅，即係個指令啊，定還是係實際操作上面嘅嘢。咁假設而家你用緊 Claude 嘅話，咁首先我哋需要撳左下角嘅呢個位置，跟住我哋需要撳 setting。當我哋撳咗 setting 之後，你會見到我哋有 connector。呢個時候你會發現即係佢更新咗啦，佢呢排。咁我哋需要撳翻去 customize 嗰度。咁你就會見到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去 search 去 add 一個叫做 connectors 咁樣啦。呢個時候你需要 search 翻 Notion 就可以。當你 search 完 Notion 之後，你可以喺呢度 connect 翻嗰個 Notion 嘅 connection， 之後入邊嘅所有嘢都可以通過 Claude 去製作。如果假設你係用緊 ChatGPT 嘅話，我哋點樣做咧？同樣地，我哋去 ChatGPT， 我哋撳我哋嗰個 icon 啦，跟住我哋撳設定。呢個時候你會見到我哋有應用程式。咁呢個時候我哋同樣地，我哋新增更加多嘅應用程式，跟住我哋打翻 Notion 就可以。跟住一樣啦，我哋去 connect 翻。咁喺用 ChatGPT 嘅 Notion 方面，我哋需要點樣做咧？我哋需要喺呢度撳 Notion。當我哋撳咗呢個 Notion 之後，我哋就可以同佢講話，去 create 翻一啲內容喺我哋嘅 Notion 嗰個 dashboard 入邊。So basically 其實兩者都係差唔多同樣嘅做法，但係今次我就會用 Claude 去 walk you through，我哋要點樣從零開始去 build 一個屬於我哋嘅 CRM 嘅 system 同埋一個 project management 嘅 system。So 首先第一樣嘢，我哋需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一個好嘅 project 係永遠都離唔開一樣嘢，就係個 planning。咁而家其實我哋可以叫 AI 去幫我哋做好多嘅 planning 啦。咁其實我哋已經唔再需要人手去做 planning。所以我哋通常會點樣做 planning 咧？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同 AI 講清楚究竟我哋想要啲咩啦，我哋嘅目的係啲咩啦，我哋點樣 define 一個目的、一個目標係咪完成？就好似我哋去 set 啲 KPI 咁樣。So 我會同個 AI 講我哋嘅 company background 啦，我哋想做到啲咩啦，同埋我哋希望可以達成一個點樣嘅效果，同埋我哋會點樣去 measure 佢。So我而家想要 build 一個 project management 嘅 system， 咁我哋間公司係做 AI 自動化嘅，我哋幫中小企去通過 AI automation 去節省佢哋嘅時間。呢一個係我哋目前嘅一個 company 嘅 background 啦。呢個時候我哋需要同佢講就係我哋嘅痛點係啲咩，同埋我哋希望要一個點樣嘅 solution 去解決。我哋而家面對緊嘅痛點就係我哋有好多嘅 project， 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有好多嘅修改啦。咁如果淨係用 WhatsApp 去溝通嘅話，好多時候會太多內容，
同埋會太過零碎，之後要揾翻嘅時候就好難揾，同埋都好難去跟蹤到成個 project 嘅進度。我希望你可以幫我 build 一個 system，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容易去 track 我哋嘅項目嘅進展，喺 Notion 入邊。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哋希望做到嘅嘢，我哋要清楚咁樣話俾個 AI 聽。第三步就係我哋會話俾個 AI 聽，我哋要點樣去 define 呢一個嘅 project 係成功嘅。咁我認為呢一個 project 可唔可以成功到嘅關鍵係在於佢有冇辦法可以真實咁樣慳到我哋員工嘅時間啦，同埋令到我哋嘅 project 係變得非常之清楚咁樣 manage 嘅。跟住亦都係非常之容易用，所以你都需要加個 SOP 話俾我哋啲新嘅同事聽。假設佢哋入到嚟呢個 system 要點樣用，最後麻煩你喺 Notion 入邊 create 一個新嘅 page 叫做 testing，叫 project management。你可以見到我哋就係咁樣，我哋好清楚咁樣同佢 communicate 咗我哋嘅目標啦，我哋希望點樣做啦，同埋我哋最終 define 嘅結果大概係點樣。所以我哋可以 shoot，我哋可以睇下究竟 AI 會點樣去幫我哋去 build 一個好嘅專業嘅 project management system。Alright，咁你可以見到大概隔咗2至3分鐘左右，Claude 就話俾你聽，我哋已經成功 build 咗一個 testing 嘅 project management system 啦。我哋可以睇下究竟個 system 係點嘅樣。同樣地啦，佢會 return 一條 link 俾我哋，咁我哋撳 open link。咁你可以見到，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個 AI 會寫一個 SOP 俾我哋啦，喺嗰個頁面上邊，包括係點樣去使用嗰個 database 啊，兩者有啲咩分別，跟住同埋一啲新增嘅項目要點樣開，咁呢樣嘢其實都幾重要嘅。對於好多同事嚟講，佢哋可能未必係特別熟悉 Notion 係點樣使用，所以如果我哋有呢啲咁樣嘅 SOP 嘅話，我哋係可以大幅咁樣減省我哋去培訓一個新員工嘅時間。咁你可以見到我哋有好多好詳細嘅 SOP 啦，跟住有好多快速嘅規則等等。咁呢啲我又唔逐樣睇啦，因為佢哋呢啲都只係啲 demo 嘅嘢。咁我哋可以首先撳落去 project 嗰度，你會見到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會有 project name 啦、client 啦、跟住 client contact 啦、monthly retainer notes 啊、owner 啊等等，基本上只係喺2分鐘嘅時間，我哋又將呢啲我哋過去可能要用3至4日時間 full time 一個 full time 3至4日嘅時間去 build 嘅一個咁樣嘅 system，我哋用2至3分鐘去 build 咗出嚟。跟住同樣地，你亦都可以見我哋有啲 drag and drop 嘅view 啊，可以直接去 manage 啦。跟住我哋亦都有 deadline 嘅 Canada 啦。咁呢樣嘢其實對於好多公司嚟講係非常之有用嘅，especially 我哋仲可以 connect 去日曆嗰度去管理。但係你可以見到 basically 我哋基本上成個 function 就已經有晒。跟住我哋去 task 嗰度，我哋可以睇一睇。咁同樣地啦，我哋會有 assign to 邊個啦，我哋 client feedback 係啲乜嘢啦，跟住我哋有 description 啊，等等等等好多嘅嘢。所以我哋而家可以去返 project management 嗰度睇下。咁你可以見到，雖然佢有好多嘅 field 可以俾我哋選擇啦，例如個 project name 啊等等，但我發現有一樣嘢都幾重要嘅，就係我自己 personally 都幾鍾意一樣嘢，就係去講返個 project 距離我哋完結嘅時間有幾耐。For example，我可能會喺 Notion 嗰度加多一樣嘢，就係我哋會同佢講話，我希望佢可以自動 calculate，就係我哋而家呢一日嘅時間距離我哋 deadline 仲有幾遠，所以我哋會咁樣同佢講。麻煩你幫我喺 project management 嗰個地方加返一個 deadline remaining 嘅時間。意思即係話，我想可以好直觀咁樣見到我哋距離 deadline 仲有幾多日。第二個我自己個人唔係咁鍾意嘅嘢，就係將 set up feed 呢度都寫埋落去。咁一般嚟講，我哋就唔希望 set up feed 可以會直接 show 喺個 project 嗰度嘅，所以我亦都會同 AI 講，就我哋要剷除 set up feed 呢樣嘢咯。麻煩幫我將 set up feed 剷除，跟住我哋再睇下有啲咩我哋係唔鍾意嘅。另外一樣嘢我比較 concern 嘅就係一啲
data security 嘅問題啦，一啲權限上嘅問題。For example，我哋希望嗰個 project 係可以分 layer 嘅，因為有陣時我哋唔希望所有嘅 project 嘅 detail 都俾全部嘅同事都接觸到，因為呢樣嘢即係個 data privacy 其實都幾重要嘅，所以可能我哋都會問埋 AI，就係我哋要點樣解決埋呢個 data security 嘅問題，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分到 layer？So 我想問下，我哋而家目前呢個 project 係一個統一管理嘅狀態。我想問下，假設我希望 based on 唔同員工佢哋嘅級別去睇到唔同嘅嘢，例如係越高級嘅就可以睇到越多credential 嘅嘢、保密嘅嘢，可唔可以幫我加多一個保密嘅機制去做返一個分層？呢個時候，當我哋提出咗呢個時候，你可以見到我哋提出咗一個咁樣嘅疑問啦。咁 AI 就會幫我哋去諗，究竟要去點樣滿足我哋嘅需求。所以我哋可以睇下究竟 AI 佢會俾一個點樣嘅 solution 我哋。And 事實上我自己都幾好奇嘅。咁你可以見到 Notion 俾我哋嘅建議就係將一啲真正 confidential 嘅嘢直接搬去另一個 page level 嗰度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如果係咁樣嘅話，最終嗰個 project management 嘅 system 會變成點樣？咁你可以見到已經幫我哋建立咗呢個唔同嘅權限嘅 field 啦，跟住亦都將嗰個 data 一啲敏感嘅 data 搬咗去另外一個 page 嗰度。咁當我哋可以搬咗去另一個 page 嗰度嘅時候，咁嗰一個 page 我哋就係可以單獨咁樣 assign 俾一啲我哋有權限嘅同事去使用。咁你可以見到佢講一樣嘢就係呢一個 Notion 本身係冇辦法阻止到唔同權限嘅人去切換個 field，咁係要靠紀律。咁好明顯呢樣嘢就唔係我哋想做嘅嘢啦，因為我哋想做嘅係真正去獨立出嚟啦嘛。所以我哋會同嗰個 Claude 講話，我哋係要真正咁樣獨立出嚟，唔係話真係通過 field 去做一個分層咁樣。我要所有敏感嘅資訊係可以單獨咁樣 assign，所以我係要做到分層。你幫我將所有敏感嘅嘢單獨咁樣抽出嚟，變成一個新嘅 page，可以俾我單獨咁樣分配俾其他人。入邊包括嗰個項目嘅價錢、聯絡人嘅資料，同埋佢哋公司嘅一啲內部資料。咁而家我同咗 AI 講就係我哋所有嘅敏感資料，我哋希望可以單獨用一個 page 去裝住啦，而唔係好似之前咁樣淨係將佢變成一個獨立嘅 field。因為如果係一個獨立嘅 field 嘅話，雖然我哋可以將嗰啲嘢 filter 走啦，但實際上我哋冇辦法真正去阻止啲員工去撳嗰一個 field。所以呢樣嘢係正如佢所講係要依靠自律嘅。咁呢樣嘢好明顯就係唔 secure 嘅一樣嘢。所以今次我哋就同佢講，我哋要單獨咁樣變成一個 page。可以咁樣 assign 俾其他人。咁你可以見到而家 Claude 就幫你重新建立咗一個 confidential 嘅一個 page 啦。咁我哋可以去 Notion 嗰度睇翻。咁你可以見到 confidential 呢個 page 就已經成功建立咗。咁呢一個 page 係可以單獨咁樣 assign 俾其他人嘅。所以正常嚟講，就算我哋嘅同事見到我哋有一個咁樣嘅 link 啦，但係佢哋因為如果冇呢個權限嘅話，咁其實我哋 click 唔到入去嘅。咁當我哋撳咗落去之後，你會發現我哋有一個 confidential 嘅 data 啦。咁入邊同樣地就會有晒我哋啱先提及過嘅所有嘢，譬如個 email 啊、contact person 啊、contact number 啊，跟住 WhatsApp 啊，跟住合約啊嗰啲咁樣嘅 detail。So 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 demo，去話俾各位嘅老闆聽，我哋要點樣通過 Claude 配合 Notion 去整到一個 production grade 嘅 project management 嘅 system。而呢啲一切淨係發生喺短短10零分鐘嗰度，而事實上我唔單止係教你點樣用，我哋內部實際上亦都用緊一個咁樣嘅 system 去幫我哋做 project management。咁你可以見到我哋 auto brand 係全部有晒呢啲咁樣嘅嘢，譬如係 project 啦、task 啊，你可以見到我哋 task 真係有嘢，我哋係真係 review 啊、done 啊，全部都係做緊嘅。所以我認為呢個亦都係一個叫開心 sharing，去 share 俾各位嘅老闆，等大家知道，你哋而家未必需要話真係花好多嘅錢去請一個 IT 嘅人士去幫你 build 一套 system 出嚟，或者係去幫你 build 一個
solution 出嚟。其實我哋淨係需要同 Claude 可能傾半個鐘頭，我哋就可以有一個非常之好嘅 system 去幫助到大家喺日常嘅營運上邊去提升各位老闆嘅效率。So basically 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呢一條片想講嘅嘢，我哋下一條片再見。